想即係嗱，即係你為咗其實你就係為咗要做嘢順利啲啊嘛。係例如話，我去見工個面試官中意我多啲係嘛？係考試我發揮得好啲，競爭我能競爭得多啲係嘛？假設我哋依家錄緊節目，我嘅表現好啲，咁樣喺屋企嗰度點樣即刻整一個嘢令到自己今日能夠提一提啲運氣咧？明就係好啦，下一個方法啦。呢個咧好緊要。如果你打算咧聽日咧去將軍澳咧面試嗰批面試啊，面試小姐係啦，其實朝頭早7點做一樣嘢得㗎啦。嗱，其實除咗面試、考試都得㗎。考試、見工、見工參加中年好聲音要打敗人哋。喂，我睇嗰啲警匪片話有見波啊。係見波，係。係啊，嗰啲都得㗎，係啊。呢個我以前喺我自己嗰個平台嗰度，呢個好好反饋㗎，呢個。係，佢有好多人都得㗎。記住一樣嘢，專門俾人考試嘅呢個。如果要去考試、見工、面試，譬如聽日嗰啲咩乜都得啦，萬能啊！香港小姐啊嗰啲咁咧，原來朝頭早7點到10點，你做一樣嘢咧，係令到你個機會大好多㗎嚇。記住呢一個先。好，交俾你。早上7點到10點做啲咩？其實你可以講啊。我睇到啫，咁但係你講你係師傅嘛，係啊，啱費事又話你係 Doctor 梁啊嘛，你係梁博士嘛。好啦，你俾你講。嗱，如果屋企係即係話，即係我首先講一個係最基本嘅啦，就係東南邊升高佢，掛燈籠又得。你放啲書搭高佢又得，或者反正你就係整高佢啦。然後西北邊咧，你就放一盆水，係要熱水嘅。咁你就即刻出門。但係如果你係西北廚房，千祈唔好用嗰個廚房煲嘢喎。出門之前。係。咁亦都會有人講啦，死啦！我嗰度東南邊啊放唔到嘢，點，係個窗啊點啊咁啊，即刻關窗拉窗簾。然後再放。如果西北邊係廚房，都係直接照放一盆熱水，但係就唔好喺嗰個廚房嗰度煲啦，係啦。嗰個廚房一定唔用得嗰一日。哦，嗱，我統一咗啦 ，OK，即係話嗰日，如果譬如你聽日啦，好多人要香港小姐面試，又或者要參加中年好聲音，劈低其他，又或者參加其他啲比賽咩造星。原來你嗰日要比賽，又或者要面試，要攞嗰樣嘢係俾自己嘅話咧，朝頭早7點到10點，望一望你自己屋企東南邊，咦，東南邊原來呢啲喎唔夠高喎，加個燈籠上去，即係整靚嗰個位。冇錯。整靚佢。整間燈都得㗎。整間燈 ，OK，托眼燈去嗰度照住佢 ，OK，東南。得㗎。但係如果東南係窗。即係如果係窗咧，記得將個窗簾嘥咗佢，即刻做完呢樣嘢之後，馬上去睇下個西北。咦，西北呢度喎，去煲一煲水，熱水。唔好用西北廚房煲。就唔可以喺西北嗰度煲呢煲熱水，喺第二度煲。係冇錯。係啦，喺樓下煲又得，樓上煲又得，總言之唔喺個西北位度煲，喺嗰度煲咗個熱水，擺嗰煲熱水喺西北位，之後先去出門。去參加嗰樣嘢。揾個盤裝住放，唔好用紅色盤。唔好用紅色盤。但係你話好多啲人次去你個平台度都得㗎嘛？呢招係咪啊？得㗎，係啊，得㗎。OK，係啦。有個觀眾問啊，如果比賽要住酒店咁點樣整啊？直接喺酒店整。直接喺酒店整啊？係啊，揾個西北位。係你酒店上面有個煲㗎嘛，東南水㗎嘛。我話你知啦，其實嗰啲住酒店嗰啲最叻仔嘅啫，即刻揾間坐東南向西北嘅酒店。就住嗰間酒店得啦，你都唔使搞咁多嘢。係啊，坐東南向西北啊。咁你直頭喺嗰度就得啦。你咪搞掂咯。如果你冇啦，點再住啦？其實嗰間酒店應該都幾好㗎。如果真係佢真係有間咁嘅酒店。OK 好。呢個得喎。喂，呢個時間交俾阿 Tristan 啦，我哋再傾下咩？佢又叫人哋打大赤肋，除晒啲底褲出嚟燒咗佢咁樣。